唔知叫大家去諗同理心嘅時候，大家會諗起啲乜嘢呢？可能大家會諗起一個比喻，就係我哋去着人哋對鞋，又或者好簡單咁講，我哋就係去感受人哋嘅感受。不過如果放落去心理治療入邊，其實我哋又點樣應用同理心呢？大家好，我係 Benny 歐文豪，係一個註冊社工，相信冇人會否認同理心係一個心理治療或者溝通入邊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喺呢啲語境入邊，我哋點樣將同理心係呈現出嚟？嗰個共鳴嘅時刻，點樣可以喺一個對話入邊出現呢？如果要我歸納我嘅經驗嘅話，我會形容呢一種共鳴時刻其實係有3個元素。第一個元素就係我哋有辦法去明對方嘅感受。第二個元素就係我哋可以講到出嚟，我係明你嘅感受。第3個元素就係對方都覺得我哋真係明白佢嘅感受。只要當呢3個元素都真係出現到嘅時候，一種共鳴嘅時刻就會咁樣出現咗啦。對方個心入邊就有一把聲音出咗嚟，我嘅痛苦終於有人見到，終於有人明白啦。咁喺呢個課程入邊，其實正正都係圍繞住呢3個元素嚟設計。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多啲，就歡迎報讀呢一個課程啦。